你哋聽唔聽到出邊啲雀仔叫到好似開演唱會咁啊？聽到啊，大自然嘅聲音真係好悅耳。咁除咗雀仔叫，大自然仲有啲咩聲㗎？不如我帶你去聽下。依家我仲未做完功課喎。等我哋嚟個大自然聲音實地考察啦。吓？實地？哎呀！哇！呢度邊度嚟㗎？聽下先。係咪有人叫啊？係啊，呢度有風聲、草聲、動物聲。佢可以同我 say hi 咁話 hi。好，下一集。哇！呢度啲海風吹到好舒服啊！呢度有海浪聲、風聲、海鷗聲。呢個睇鏡頭好靚啊！不如我哋去顏色下一個地方。OK。哇！呢度好似好多嘢會彈出嚟咁喎。好似嘅雨林有水滴聲、昆蟲聲、樹聲。哇！咁大隻蚊嘅？唔係蚊啊，甲蟲嚟嘅。但係佢係咁難受飛嚟飛去喎。哇！係咪落雨啊？雨林啊嘛，落雨好正常嘅。但係好似越嚟越大雨喎。咁我哋走啦。哇！啱啱係咪發緊夢啊？今晚咁多功課，你仲掛住瞓覺，仲唔使今晚冇得玩㗎啦？快啲做啦！